Yahoo 搜尋人氣大獎2016人氣電視劇集就係《城寨英雄》，同時間咧請埋劇裏邊嘅另外兩位主要演員就係伍允龍同埋咧劉佩玥上嚟一齊攞獎。哇！尋日都見唔到你兩個一齊，今日你見到佢哋兩個啦。我好耐冇見你添啦，大哥。好啦，嗱呢個獎我俾佢哋啦，好唔好啊？嚟，你哋兩個一齊攞啦。好啊，好啊。哦，yeah！好，影個相先，三個一齊影又得，兩個一齊影又得。但係影完之後咧，要講下感受啦。尋晚啊，見唔到阿伍允龍添啊，伍允龍點解今日先見到你啊？開工啊，今日都係開完工趕過嚟嘅啫。趕過嚟嘅啫。好啦，講下感受啦。三個都講啦。你講先啦。阿 Moon 你先。我講先啊。好開心啦！城寨英雄攞獎，即係喺公司已經攞咗一個好犀利嘅獎啦，就係最佳劇集啦。咁然後喺 Yahoo 又攞咗一個咁即係覺得係一個光榮嚟嘅，係一個係啦，好係一個榮耀嚟嘅。到你哋講啦。好開心咯！咁啊，2016年真係個 good year for me。咁啊，有份參與呢個劇啦，啲觀眾又咁中意啦，其實我覺得非常 blessed 嘅。好啦，咁啊當然咧，除咗三位之外咧，其他嘅演員同埋工作人員咧，都一樣有説話同大家一齊分享幾句嘅，我哋一齊聽聽先。多謝 Yahoo，多謝網民，多謝所有搜尋過我哋城寨英雄嘅網民。係啦，非常之高興啦，即係得到 Yahoo 你哋俾我哋嘅呢個人氣電視劇集啦，即係城寨英雄。咁呢位就係我哋嘅靈魂人物啦，葉天成啦，我哋嘅編審啦，同埋阿黎善儀啦，都係我哋嘅編審。呢位就係我哋監製，咁係文偉雄。咁我哋好高興啦，即係城寨英雄得到咁多位嘅支持啦。咁城寨英雄亦都喺播出嘅期間得到好大嘅迴響。各位演員佢哋非常之努力啦，親身上陣。我哋將用最少嘅替身，用最少嘅 wire。係務求讓最真實嗰一面呈現翻出嚟俾觀眾睇，好感激大家 feel 到我哋呢份心意，多謝大家嘅支持。多謝，多謝晒。多謝 Yahoo， 你哋頒呢個獎俾我哋。我哋攞到呢個人氣電視劇集呢個獎，非常之開心。多謝投票嘅每一位嘅朋友。係啦，咁我哋亦都好開心有機會去參演呢一套《城寨英雄》呢套咁出色嘅劇集啦。咁我哋會繼續努力拍多啲好嘅劇集俾大家睇嘅。冇錯。好，俾啲掌聲佢哋。哇，咁啊，阿 Jess 即係我哋嘅監製啦，監製第二套戲攞呢個獎項㗎啦。之前係《使徒行者》啊，我哋都喺我哋Yahoo嘅頒獎典禮裏邊見過佢哋出現啦。不過咧，呢個劇集咧唔止咁少獎項，仲有喎，因為咧仲有一個人氣電視熒幕情侶係我哋台上面其中兩位嘅，估下邊兩位啦？哇！我同你冇關係。其實係佢哋兩個。好，恭喜晒Moon同埋伍允龍。多謝晒。Thank you 大哥。你呢個我幫你攞住啦，如果唔係 Thank you 好多獎啊你哋。Thank you 大哥。好啦，講下感受啦，兩位。到你講先啊。我首先係你講啊，你講啊，你講啊 Ben 啊，你係咪咁開心啊，旁觀者。阿 Philip 睺咗我好耐㗎啦，開城寨英雄，睺到今日都冇用。係咧。係啊。因為我喺夾喺中間，而家都係夾喺中間。因為佢好多油啊，佢個身，佢拍親都成身油咁下插埋嚟，好滑嘅我。好滑。好啦，伍允講啦，伍允。好，我講先，因為我覺得呢一個劇真係帶俾劉佩玥啦、伍允龍啦，甚至係 Ben 啦，同埋我哋劇入邊好多個人都好多得着嘅。咁亦都好多謝大家咁中意柯德莉同埋貓仔啦，因為一對成功嘅熒幕情侶唔係淨係要喺電視大家中意，而係咧喺真實嘅時候，大家都要覺得。佢以為你咁個意思係喺熒幕之後、熒幕以下，你哋兩個都要中意啊？唔係啊，即係話觀眾唔係淨喺熒幕中意睇到，即係喺現實度都中意喺雜誌啊。Anyways 咧，我意思唔係都中意喺雜誌啊、訪問啊去見到我哋。見到你哋兩個一對嘅。咁樣先係成功嘅。你兩個本身係咪一對嚟嘅咧？嗱呢個就係一對人啦，係嘛？一對人啊！
係啊，Ben 呢個就係重點，就因為即係啲戲好真，好真真到咧觀眾都分唔清透過個銀幕都睇到係咦真嘅噃，啊，係咁係咪咁嘅意思啊？就真係好戲，係咪咁啊？真係好戲啫。多謝你啊，Ben，多謝你。咁菲力，唔係好開心啦！咁我覺得即係觀眾咁喜歡我哋呢兩個貓仔同埋柯德利咧，我覺得非常開心啦。咁啊，即係我哋演得 OK 啦 OK 咋，OK 啦。好啦，多謝晒咁多位。好 Thank you 再恭喜晒三位，恭喜晒 Thank you，Merry Christmas，Thank you。好啦 God bless 咁啊，希望咧即係將呢個獎項送俾你哋當係聖誕禮物啦嚇。咁啊，唔該晒三位，可以到 Thank you 台下邊啦。 Thank you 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哋咧頒發呢個咧電視男女藝人嘅獎項。咁啊，關唔關城際故事事咧？咁啊，睇下知啦。Yahoo 搜尋人氣大獎2016電視男藝人就係陳展鵬啊！我一齊睇下展鵬有啲咩説話同大家講。好多謝 Yahoo， 今年呢，我又可以攞到呢個 Yahoo 人氣大獎電視男藝人呢個獎。咁好多謝投我票嘅所有朋友，同埋中意城寨英雄、中意拳佬嘅所有朋友。Yahoo 可以話係陪住我成長嘅，咁我能夠可以喺今年再攞到呢個獎係非常之開心同埋榮幸。咁啊，希望可以繼續落嚟，我拍多啲好嘅電視劇集，令到大家歡迎同埋中意。咁大家都一樣繼續支持 Yahoo 嘅頒獎典禮同埋 Yahoo。Thank you。好啦，恭喜晒展鵬啊！男藝員呢就係佢啦，女藝員我諗都走唔甩係佢啦。Yahoo 搜尋人氣大獎2016電視女藝人就係胡定欣，聽下佢有咩同我哋講先。Hello， 多謝 Yahoo， 多謝瀏覽 Yahoo 嘅朋友，你哋投我一票，好開心啊！今年係第2年繼續可以得到呢一個電視女藝人獎，咁就我會繼續努力啦，拍多啲好嘅劇啦，希望你哋繼續支持我啦。好，恭喜晒！希望咧陸續有嚟啦。嗱，計一計咧，呢個城寨英雄咧已經一口氣攞咗咧5個獎啦。大家有話有咩方法可以令到咧即係比攞5個獎更開心咧？有咩方法？冇錯，就係攞第6個獎啦！恭喜晒！Yahoo 搜尋人氣大獎2016電視劇集合唱歌就係陳展鵬、胡定欣合唱嘅《從未知道你最好》。咁啊，聽下我唱好冇？你係想啊？聽下佢哋有咩講好？Cheers！恭喜晒，恭喜晒胡定欣啊！恭喜晒陳展鵬。係咁啊，好開心啦，可以攞到呢個 Yahoo 嘅人氣大獎啦！係啊，我哋都好中意《從未知道你最好》呢首歌啦。咁好多謝觀眾，你哋咁中意《城寨英雄》，咁中意我哋呢一首合唱歌。咁希望我哋繼續拍劇，繼續有機會唱到啲合唱歌俾大家聽。同埋多謝投個票嘅所有朋友啦！希望我哋陸續有嚟，咁出年呢，新嘅劇集咧又可以繼續唱歌，咁大家又可以繼續投票，我哋又可以繼續攞呢個獎啊！係啦，咁我哋點報答大家呢？不如你唱首歌俾大家聽。咁你唱唔唱啊？我和音啦。好啊，1、2、3，從未知道你是最好，憑着心眼愛才看得到。好好。好，thank you。